直播連線，帶你攞音準。黎之頌咧，我呢2日都喺度自己喺度唱，又唔知唱得啱唔啱喎。好啊，唱俾我哋聽啊！可以開始。瑪麗芝，心內是張花紅皮，輕紗薄金玉變兒，入口破金味，只及牛香世上稀。什麼可是龍板氣，正上個身我個數。啊，唔識唱啊？識少少咁啦。哦，即係後邊唔識啦，係咪？係咪咁意思啊？前面嗰度點嘅樣啊？嗰個音啱唔啱咧？OK， 你想我評價你啦，係咪？我都可以唱埋落去嘅，不過我就唔知開頭嗰啲啱唔啱音咁多，似唔似原唱嗰種感覺咯。OK， 好啦，咁我評價你先啦吓，你嘅水平我哋都已經係聽咗出嚟噶啦。好嗱，第一咧，你嘅音準基本上係啱嘅。好咧，你嘅子喉聲咧亦都係基本上係 OK 嘅。我講呢個假聲吓，非常好。你攞嘅感覺唔錯吓，同埋咧吐字咧都係 OK 嘅，暫時都係 OK 嘅。然後問題係乜嘢咧？有冇發現自己唱嘢好似有啲辛苦啊？你會覺得嗎？係啊。你會覺得好似上唔到去咁樣嘅，係嘛？哎呀，唔知點樣上去嘅？點解我呢個聲好難出嘅？係嘛？順住去啦，唔理佢啦，咁係嘛？你會唔會有呢種感覺？對唔對？係啦，你嘅氣未出到嚟吓，你嘅氣未出到嚟咧，你嘅聲就會唔夠啦吓。嗱，譬如一開始嘅嗱，你唱下《賣荔枝》，你唱嚟聽下。賣荔枝。係啦，你感受到咧，係咪咧？你嘅賣荔兩個字咧，嗰個調係低咗啊，所以你覺得唱個枝，你就會覺得，我好似唔啱咁樣嘅，你就將個枝字提高咗嚟唱，係咪？其實係個賣字未起得啱音吓，嗱，我起個音俾你啦。賣荔，嗱，你攞我呢個 key 啦。賣，低咗，賣，假聲，賣，唔好用真聲唱吓。賣荔。對啦，有冇感受到啊？要用丹田力喎，你有冇感覺到係咪用丹田扯住嘅感覺咧？你就大膽去用佢得噶啦。你大膽用呢個位，賣，推個氣上嚟，賣荔，吸啖氣，感覺個丹田好似撐住嘅感覺嘅。你試下再嚟一次啊！賣，打個落去，賣個脷拉開佢，唔好壓住佢，賣，放啲氣出嚟，有冇感覺到啊？係咪唔同咗啊？啲聲，主要係賣字嗰度要自己多練下咯。係啦，對啦，知字好好啦吓。我教你啦，個賣字你點樣可以再順啲吓？先出個啊音，媽呢個音，媽，你試下，媽，放鬆個喉嚨，媽，用啲氣罵人嘅感覺，唔好喐個喉嚨，一開始啱咗啦，有冇感受到啊？鬆咗好多，媽，用啲氣，媽，對啦，好，轉個音，媽，對啦，各位同學們有冇聽到？神唔神奇？係即刻把聲係咪唔同咗？聽到唔同嘅同學仔將玫瑰花打上嚟公屏咧，睇下你哋識唔識聽先吓。你哋關注轉發記得點。